喂，我哋揾定啲最有潛質嗰10幾個。點解我就唔明點解足總搞嚟搞去，永遠都係你搞親世界盃外圍賽，我哋唔夠人踢一件事，但我哋從來有冇用心去籌備過？有冇即係有冇心搞過亞洲盃嗱低層次啲亞洲盃？我哋有冇心？即係其實東亞盃一個好意外啫嘛，人哋派啲咩人同我哋踢，大家心裏有數啦。我哋真係唔能夠為咗少少事沾沾自喜啊嘛。好因為時間有限，希望大家都發言盡量精簡。好，唔該晒嘅苗先。因為而家太多問題，我一次過回應咧，要慢慢記翻咁多問題先。第一咧，先回應你個香港代表隊嘅問題。實在咧，我哋個處境咧都幾困難嘅有時。我解釋俾你聽點解困難咧？而家啲球員咧就唔係我哋手上嘅，尤其係好啲球員全部咧都係會嘅。呢個問題咧唔單止我哋香港啊，全世界咧，日本而家都開始有呢個問題，其他啲國家都有問題，英國都有問題，就係球會唔肯放人。OK， 我話嗱，我哋咧，我哋好想咧，每一個禮拜，我哋選咗一批人，就每個禮拜都可以集訓去打世界盃。但係啲球會啊嘛，喂，我哋而家個禮拜要操幾多日？我對唔住。嗱，我哋咧每一次選咗人之後咧，就我哋真係要同球會有共識，佢唔放人啦。你直情有一次我哋試過咧練兵啊，得幾個人喺度，咁嗰啲球會我哋自己又練，朝頭早已經練咗啦，我哋唔放人㗎啦。聽日我哋要踢波啊，我後日要點啊，我哋都幾即係都幾艱難嘅。今次咧好在咧個東亞會之後，東亞運動會之後咧，我哋個東亞代表隊咧就教院咧。就今次東亞代表隊23個人咧，佢哋全部咧都簽咗個約，就係佢哋每個月教員咧都會俾6000蚊津貼佢哋，大家條件就係咧一定要操，即係我哋起碼咧而家手上咧有23個球員咧就一路唔停可以一路訓練嘅，同埋佢哋咧要真係代表香港隊出去打，裏邊咧有歐聰啊好多個咧都陳偉豪都好多好球員喺度啊！你睇到咧，嗰啲裏邊咧都好多有大國腳嚟嘅。咁就至於咧，你講嗰個港職員嗰度啊，我唔係 ban 咗佢，而係佢哋球會嘅共識。就算羅傑成師咧又同我講，喂，搞唔掂喎！我唔出聲，你去出聲啊！真係搞唔掂嘅。你而家你哋得閒你就問下佢啦。對佢港職員嘅睇法咧，因為你每個球會佢哋嘅資源夠唔夠，場地夠唔夠？就算而家所有啲球會，如果第一個條件咧，就要請一個 professional A 牌嘅職業教練啊！香港而家得一個，全個香港就得阿金冠軍一個，冇一個教練咧係有嗰種牌嘅。咁你就算冇話場地啊，你而家你連個教練咧都未搞得掂咧，你點可以唔搞港職聯咧？即係好多嘢咧，細節出面就唔會。喂，點解你唔搞？我可以隨時俾佢哋搞，但係咧。可以話俾你聽，好多球會咧就抗拒，佢哋根本咧就好驚搞，因為佢個資源咧問題啊，佢哋真係搞唔到。咁你而家話 OK， 我哋搞個港職聯，下一年有幾多隊參賽咧？我哋下次董事會我都會提出會傾㗎，因為呢樣嘢你唔係喺度提出咧，我都會提出㗎。喂，你哋搞唔搞？下一年搞唔搞港職聯？我哋實會問佢哋嘅。咁如果你哋搞咧，就你哋最好咧，就下次 present 搞掂之後 present 俾董事局，因為我哋董事局批佢哋搞，我都仲批。如果佢哋真係夠球隊搞咧，同埋佢哋夠資源咧，我哋實批，我唔會阻住佢哋唔批。但係問題就係佢哋咧，好多球會同我講，喂，我哋真係唔夠資源。下一年有冇老細出嚟咧，都未知。咁佢哋點搞港職聯咧？咁佢而家話嗱，而家有幾隊話一定搞㗎，就好似南華啦、傑志、天水圍。咁其他啲球會咧，有邊個肯搞咧？而家都未知喎。咁初時咧，你話前年有13隊波打波，就球會咧有13隊，有啲人就話多過頭。實在嗰年咧多好多香港啲球員咧有機會，你唔好理佢即係好唔好都有機會去比賽。雖然有2隊國家，但係如果下一年咧，而家你有幾多隊咧？我真係唔擔保啦。你話而家縮剩翻8隊、6隊，有一年咧好偏，即係6隊，我哋要加隊咧。咁嗰時個球又俾人鬧啦，喂！你呢個夠唔夠？點解咁少人搞踢嗰個甲組㗎？咁而家即係好多嘢好矛盾，但係我哋希望就定位同啲球會講，如果你哋真係如果10隊定咗10隊，我哋一定搞，我哋一定足總係冇問題搞，但係咧就睇啲
會咧，佢哋真係參唔參加嘅。至於嗰個我而家記得啲問題，我記得就我答，因為太多問題啊。有啲係關於個即係搞賀歲波嗰陣嘅嘢，嗱有啲係關於個體制嘅問題啦，即係話管理員等等嗰啲啦，同埋話改革阻力喺邊度？改革而家先講改革呢樣嘢好關鍵嘅，改革呢樣嘢咧就係要4/3球會，屬會我哋一改新章程咧，就以前延落嚟都係4/3球會嘅 AGM 度過咧先可以改嘅。咁就我發覺嗰個報告出嚟咧，就開始咧好多矛頭咧，好似指住我喂改革，佢而家都未傾到點樣改革啦，就有啲人已經開始喂擔心會唔會影響到我，即係影響到我嗰個點講啊？佢個有私人有嗰個既得利益。唔係話我哋佢英文我知係 private agenda， 即係佢私人嘅，咁咧就私人嘅盤算啦，盤算佢唔係講利益嗰個字 agenda 就考慮咯，頭先私人嘅議題就唔係話利益，而家唔係講到利益，咁會唔會影響我第時個球會嘅投票權啊咩咧？